係我又要有說服力，點樣令人一聽就會係貼近一個16歲少女啦，仲要同埋之前試過配真人啦，真人佢會你會見到佢口喐噶嘛，但係動畫咧嗰個俾你嗰個想像個空間更加大。真人可能我慣咗演戲啦，我會從佢嘅語氣啊、樣啊、眼神啊，我大概會捉到佢演繹嗰個方式或者個力度。但係動畫係完全想像咯，我捉唔到佢路啊。咁好多時都係要靠對白啦、內容啦，然後再去 create 一個 OK， 佢要估佢係點樣嘅程度嘅聲，所以都幾有挑戰，但係亦都好好玩。係啦，咁啊，對於今次可以配一個即係可以叫做英雄人物做咗打鬥啦，咁你自己感覺係點樣咧？我今次嘅感覺其實係好開心啊，因為我會覺得今次呢個角色係比較正義啦，同埋有少少軍人嘅感覺咧。咁所以就可以將我一個好磁性嘅聲音啦，再加上一啲震音係放喺呢個角色入邊，殺死佢係咪？即係嗰啲，即係有時導演都會追求一啲比較沙啞少少嘅聲音啦。咁所以我覺得今次係配完成個動畫之後咧，其實係把聲係完全係冇咗㗎。哦，係啊，因為有啲俾人打嘅時候就，即係嗰啲哇咁啊，真係，但係好好玩啊！我會覺得係會將一個自己內心嗰個中二病嘅夢咧，嚟發揮喺呢個角色。極致啦，係嘛？咁話，大家咁話。你有冇講過大話？ Hush now, quiet feet. 信我會帶你離開呢度。有人啊！你連自己會唔會傳染人你都唔知啊！你係咩人？做咩要跟蹤我？影呢一個香港傳奇動畫《無涯之約》嘅第一集喺戲院嗰度盛大公演，咁啊嚟緊咧，團隊仲會去到法國嘅呢個聖安動畫展嗰度咧，同埋當地嘅一啲創作團隊一齊交流嘅。你哋係咪錄音之後就冇見過啦？即係配音之後。錄音都冇見過啊，好似。錄音冇見過。係啊。今次好似第2次見面。係。係啊係。第一次係一個品牌活動。係。配晒12集定係？暫時配咗1集啫。係啦，暫時配咗1集。今日係咪第一次睇翻個效果啊？覺得點樣啊？哦，係啊，之前我睇嗰個版本係未有咁多聲效，同埋佢都再一路改良咯。我見佢一路都一啲中間有啲剪接位咧，佢都仲有加咗一啲畫面落去。咁所以今次啱啱再睇翻，可能因為呢個場景咯，有埋音效之後，我覺得好好喎，好震撼，同埋有嗰種唔似淨係本地嘅一個感覺啦，即係可以真係出到去俾人睇嘅一種感覺。最困難嘅地方係咩？最困難嘅地方，我最困難嘅地方應該係冇㗎，因為大家係好享受呢個配音嘅角色啦，咁所以當你唔係即係當係一個即係你好投入嗰個角色嘅時候咧，你就會覺得哇，其實係好正啊！即係成件事，咁所以就會係一路配音嘅時候就一路係好幻想自己係入邊嗰個角色嘅啫。即係因為有配音經驗，所以今次都冇難度啊！對於你嚟講，完全唔關事啊！咁啊〜今次係好好啦，咁啊導演 James 就俾咗一個好好嘅一個角色我啦去發揮啦，咁所以我就今次係覺得係成個過程係好好玩嘅，即係無論係配一啲配打嘅聲音啊，或者係配一啲比較英勇嘅聲音嘅。阿 Lee 你覺得咧？阿 Lee 會唔會你係要配細嗰啲，即係16歲嗰啲，使唔使把聲要調到下定係點啊？把聲一定要唔可以用翻自己聲咯，但係我又唔可以扮細個，因為我好怕咧，平時睇配音咧會好出戲啊，即係如果有啲太過作狀或者要扮細路，所以我又要保留個真實性，即係佢嗰種純真，但係又要代入嗰個角色，即係有啲嗌啊、鬧人啊、打人嗰個情緒，但係又要提醒住自己，哎呀，我又要保留翻16歲嗰種即係嗰個力度嘅拿捏，我覺得呢個拿捏係好玩，但係亦都係一個挑戰咯。難過你做戲係咪啊？覺得難過，我成日覺得配音好犀利㗎，配音係難過做戲，因為可能我慣咗做戲有表情咧，咁你會知道用個力度啊，可以有五官各方面去肢體表達，但係聲我係用多好多倍嘅 energy 去先至去有嗰個力出到嚟，所以每次配完音我都好攰咯。咁頭先話如果有受歡迎咧，會有真人版。咁如果要你演真人版，係咩？邊度講啊？頭先
邊個講㗎？揾翻你哋喎。我哋正講嘛。哦，係咩？係啊。導演係咪真係會揾翻我先？如果真人版，可能到時佢就會揾個真係16歲喎。你冇信心啊？如果你要打喎，我打你應該 OK OK 嘅，咯，係啊，係啊，打 OK 嘅，咁就真係16歲嗰個係幾棘手嘅。咩意思？咩棘意思？手，直情係得添啦，咁啊，即係使乜諗啫？即係大家仲揾個16歲已經係啦，咁啊係咯。係咪以前都不嬲？你都話俾人話你係漫畫男嚟㗎嘛？我完全冇聽過，冇聽過。冇聽到你有。第一次啊，真係聽你講，係。多謝你，係。係。你會唔會 cosplay 翻個角色啊？到時宣傳即係遲啲或者？即係遲啲如果兩個真人版 cosplay 嘅角色，唔係即係我 cosplay 好容易扮返啫，我就着套盔甲啫嘛，但係阿 Lee 就唔同，短頭髮啊，佢就比較大挑戰咯。但係而家呢個年代咧，又係 AI 補救係咪？animation 補救咁樣啦。唔怕啦，你以前都演過一啲 AI 都唔係喎，係咯，我都演過機械人啦，都係戴個假髮咁樣，大家接受到咪得咯？接受到，接受到。係咯。頭先有講過細個都有睇啲動漫啦，你係睇咩動漫長大？哇！我頭先離遠我已經好，因為我最中意龍珠同埋 One Piece 都喺度，仲要係最大。細個如果即係 One Piece 就大個啲先睇嘅，我細個係睇龍珠啦、叮當啦、美少女戰士啦，嗰啲睇住嗰啲。睇龍珠喎。我哋一樣㗎嘛，你唔知咩？你而家先知。唔係。明明係擺明我哋係同一代㗎啦，龍珠，即刻好開心會見到之後，七龍珠好想揾。咁就會唔會行下去打卡啊？哦，我想啊，其實我頭先多到喺度寧願望，仲有啲乜嘢我係識嘅卡通人物喺度。Final Fantasy 我見到，開咗人名添。咁你哋有冇諗過，即係有機會喺熒幕上做戲啊？唔係真係配音啊？係啊。我答下好啊，梗係好啦，因為我會覺得即係多一個演出機會，同埋可以同阿呢啲咁好嘅女仔合作咧，咁我會覺得係有一個好好嘅新鮮感出嚟。係。做咩好啊？談情得唔得？談情。談情就梗係得啦，係啦，談情梗係得啦。係阿呢，你覺得咧？辛苦晒。我又梗係開心添啊！頭先你話佢係咩話？動漫男啊，動畫男啊。即係個樣啊，係啊。係咯。到時我都唔知點樣先可以襯得翻你呢個動畫男。我咪要。係咯，係。咁啊 ，Jeffrey 你係咪啱啱考完個棍波？係啊，好開心啊！其實有成功感嘅，因為我係第2剔先 pass 啦，咁所以就其實考第2剔嘅時候都覺得係唔 pass 㗎啦，因為我好捉唔到嗰個合格嗰個原因啊，咁所以今次考完第2剔之後咧，我都係即係抱住一個都應該考第3次，點知第2次又得咗喎，咁所以我覺得人生往往就係你估唔到，咁所以就go with the flow 咁啊得㗎。係會買架棍波車啊！咁真係一定買啦，係啊，咁啊即係要同經理人商量下啦，咁啊即係喺呢度就講咗，咁啊容易啲即係開口先係啦。係會叫阿 Tyson 介紹啲棍波車俾你啊。都佢咁多，佢好難嗰啲好貴啊，可能我會揀啲平少少先。係。咁但係你會唔會再進軍去挑戰下貨車啊、巴士啊嗰啲咁樣啊？其實未有呢個諗法，係啊。咁暫時。但好 man 嘅喎，你唔係中意 man 咩？即係拖頭嗰啲。太 man 嗰啲太 man。man 得滯。係。唔係，反而揸棍波已經夠 man 㗎啦，我會覺得，即係私家車嚟講，咁我會希望揸得純熟啲，咁就即係可以玩下啲 tricks 咁啦。你嗰日做一個係咪直播定咩啊？條富村窿。富村窿？唔係嗰個學校 school tour。係咁啊，分享講座嘅時候，咁俾人影咗嗰個褲浪位。穿咗窿，係穿咗個小窿，只不過係一個即係材質嘅爛咗啫，係洗衣機個威力太大啫。係，你做完咗 school tour 之後咧，好多人喺即係 fans 留言啦，就要call 你要去佢哋學校唱 school tour，你都有回覆，係咪好多喎？好開心啊！係啊，因為我會覺得真係好有即係青春16歲嘅感覺啦。咁啊都見到佢哋好溫暖嘅笑容，同埋即係同學生咁近距離嘅接觸咧，我會覺得係好開心嘅。你點去得晒啊？佢嗰度有差唔多全港嘅學校啲學生都 call 你咁樣。唔係噏下啫。哦，人哋當真啊！你唔係我盡力啦，即係一有時間就會 accept 一間咁咯。係啦，台價幾多開工係？哦應該8、9月嘅事。8、9月。而家有冇咩準備好？而家同佢哋都有傾嗰個故事大綱，
因為定咗個大綱之後就可以正式寫劇本啦。咁再重溫下套劇啊，有冇啲重溫？有啊有啊有啊！其實本身因為本身我自己都好中意套劇，所以佢重播嘅時候我都有翻睇。見咗阿 Eden 未啊？即係為呢個悠長假期見面。有坐低傾過一次，大家係啊係啊，所以主要都係傾嗰個角色設定，因為只要嗰個設定個基礎打得好，就之後所有嘢就容易啲行。係啊。接觸過去覺得點啊？溝通上。佢個 friend 係咪 best friend 啊？係啊係啊係啊 best friend 啦。係我今次就好開心可以做觀眾啊！咁就即係等佢拍完之後就可以大家一齊欣賞悠長假期嘅港版。你會唔會笑佢㗎平時？咁即係唔會啊！即係我哋大家一齊係真係好享受。因為好 friend 嗰啲應該都會話你咁樣㗎，即係應該好 friend 嗰啲唔係應該會咁樣。咁你平時會笑咩啊？我會㗎，我會成日串。我都會笑啊，係啊，笑啊！你有冇嗌佢木村著安啊？咩啊？木村著安啊！你有冇叫佢啊？好啊，好啊，係啊！今次就做觀眾啦，係啦，咁啊享受啊，係。咁阿 Eden 同阿Ali襯唔襯啊？Jeff 啊？襯唔襯？係啊。即係阿著安同阿 Ali 點啊？你覺得？其實我真係呢個配搭。其實我覺得今日咧，我哋就係一個無涯之約嘅宣傳。咁啊，大家見到頭先就喺 Comic Con 啦，咁好開心。今日就真係做到一個動漫嘅星演，咁啊好開心啊！你做咩逃避呢個問題啊？問你襯唔襯？你做咩逃避啊？隨便答。嚇！我可以隨便答。唉，嚟啦！你拍得就開心㗎啦，嚟啊！哎呀，真係呢啲問題唔好交俾我。咁邊個靚仔啲啊？有你喂大佬，咁我行翻走先。邊度靚仔啲？不如我哋講翻今日無涯之約嘅宣傳啦。